想了解三鄉雅居樂別墅嘅，可以睇下我哋今日分享呢間。我依家嘅位置咧就係三鄉雅居樂牌坊呢度。咁呢個別墅啦，可以睇到佢係單邊位置4/1別墅嚟嘅。我哋入嚟睇下呢個面積咧107方嘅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啦。佢咧係利用咗側花園咧擴建咗我哋嘅廚房嘅。依家目前花園咧大概咧都有成40幾方嘅哦。如果後期你中意種翻花花草草都係 OK 嘅。我哋跟住呢個門口咧入到嚟咧就可以見到佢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哇！呢個餐廳都係比較闊嘅，擺咗張圓形嘅6人位嘅餐台喺度哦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啱先所講擴建咗呢個大嘅一個廚房出嚟嘅，空間感咧完全係夠嘅。樓咧都係一個洗手間俾你嘅。咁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啦。咁客廳目前擺咗張沙發、電視機、茶櫃喺度嘅。呢邊咧佢係整咗一個落地玻璃，係出翻我哋嘅花園嗰邊嘅。咁1樓嘅空間我哋睇完啦，咁上翻2樓同埋3樓嘅空間睇下啦。目前嚟到咗2樓嘅一個空間，咁2樓咧目前係有2間客房喺度噶哦。咁呢一間咧就比較細嘅一間客房啦。中間呢度咧就係洗手間，佢係冇整乾濕分離嘅。隔離呢一間客房咧就大咗啲，咁咧都有成10個平方嘅，而且帶一個細陽台。咁我哋一齊上3樓啦。目前上到咗3樓主人房嘅空間啦。佢呢個主人房咧，佢套間咧就係分開嘅，唔係連埋一齊。咁呢邊到時可以擺翻張1.8米嘅大床都係 OK 嘅。我哋嘅主人房咧就擺咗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你睇下呢個洗手間咧就有整到乾濕分離嘅哦。咁出到出邊咧就係贈送嘅一個平台。呢個平台唔係好大，大概咧就10零個方到嘅。咁望翻出去咧就係別墅啲景觀嚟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單邊位，所以採光嘅話都係特別靚嘅。依家放售嘅價錢先係140幾萬就 OK 啦。你係首套房嘅話，22萬嘅首期就可以買到呢套1棟3層全新裝修嘅細別墅啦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嘅話，就聯絡翻小劉。